Hello，大家好。Hello，你好，Doctor。Hera 就係我哋今日邀請到上嚟嘅朋友仔啦，咁都係啱啱學完晒催眠前世催眠嘅治療師嚟嘅。咁Hera 咧就本身嚟我度學之前咧，佢自己都係有啲專業嘅技能響即係能量靈性嗰方面，或者你講下。誒、我自己學SRT 先嘅。你話俾人係聽咩叫 係 SRT 啦？SRT 即係 Spiritual Response Therapy。係直譯就係靈性反應治療啦。係。 OK。咁同埋之前都有學過催眠。咁跟住就同埋Access Consciousness。係啦，咁但係除咗呢啲，我都想揸住一啲實在啲嘅，咁所以都有修讀心理學、九型人格，咁去希望係實在啲嘅，同埋 physical 嘅 therapy，我都有學顱底治療，咁希望係即係身體、靈性同埋即係身心靈嗰方面啦。係啦，其實係就唔覺意就原來掂下掂下都掂咗好多啦。係 Yes。係因為學緊藥發覺就好想再打通啲或者深啲，咁就好自然咁樣慢慢。Yeah。咁因為好幾多年前你都喺我哋嗰度係學過靈性知識班㗎嘛？嗰個係幾多？兩年前。唔知1年定2年嘅時間。應該唔知啦啩？係咪戴住口罩嘅時候？我連咁都唔記得啦，好似後期，其實真係唔記得係舊年定前，可能係。肯定唔係舊年。唔係啊，咁年半至2年到咯。OK。係啦。OK，好。咁嗱，Hera 今日坐得喺度啦，因為喺我哋呢度佢都經歷咗一啲前世嘅體驗啦，同埋靈性催眠，即係一個 LBL Soul Journey 嘅一個體驗啦，咁樣樣。咁可唔可以話俾啲朋友仔聽咧？即係呢個主要都係分享下啦。你響前世催眠裏邊，因為你都係上我哋前世催眠治療師班啦，咁所以都做過一啲前世啦。咁你有冇咩分享俾大家？就係你嘅前世催眠其實係有啲咩體驗到啊？感覺如何啊？或者係有啲咩對你有啲咩之後嘅效應啊？咁樣。咁咧我就好相信呢個前世催眠啦。咁由好多年前睇 Brian Weiss 啊，佢哋已經即係覺得好符合我對因果嗰個睇法，我覺得好 consistent，好合理。咁所以即係覺得一定要學㗎啦，係一定要做到㗎啦。咁所以就去學啦。咁但係無奈咧，原來咧我自己唔係嗰啲 visual 嘅人，係即係睇唔到嘢嘅人，入入狀態冇嘢睇嘅。係啦，即係所以我入咗狀態，我話乜都冇。咁人哋話唔係啊，你入咗㗎啦。咁話嚇，咁叫入咗啊？咁即係喺呢個位，我自己疑惑咗好多年嘅。係啦，咁即係我適唔適合啊？我係咪應該用呢個方法，用呢個工具啊？咁但係又好得意就係，即係同學之間練習啦，或者係同其他人做嘅時候咧，就唔知點解俾我做親嗰啲人都睇到。咁我就究竟係我問題定係咩問題咧？咁所以呢個位就我都掙扎嘅，深究啊，係啊，即係掙扎啊，咩都有。咁究竟即係呢個工係咪係咪咁個個都作大咧？個個咁多嘢睇嘅。係啦，你哋係咪一個二個都作大？有冇咁多嘢睇啊？咁樣嗱，咁我都係同你一樣喎，我都冇嘢睇嘅，我都係感受型嘅。咁但係即係你知我做呢樣嘢都做咗10幾20年啦。咁但係我都好羨慕嘅，初初好羨慕，我都係入到狀態有好多嘢睇嗰啲即係個案啊，或者學生啊咁。咁但係問題咧，慢慢開始習慣咧，咁其實我又開始冇需要羨慕咯。每個人有每個人嘅一個即係嘅歷程啦。咁 OK，咁你冇嘢睇，咁你嘅前世催眠有啲咩感受過咧？我就由零開始，真係咁就初頭係
即係人哋話你已經好入㗎啦，我都入咗，咁即係點啊？咁即係出翻嚟，即係好無奈啦，乜都答唔到嗰啲啦。跟住 even 就算催眠又好，自己做 meditation 都係咁狀況。咁但係慢慢咧，反而因為咁樣咧，就學習用身體唔同嘅感官。咁就慢慢發現咧，就我嘅內在直覺咧，其實係喺應該咁講，我係喺其他嘢度，即係其他譬如感覺啦、inner feeling 啦、inner knowing 嗰度開始先嘅。開始有少少，譬如我連感覺都講唔上，只係好似問咗條問題，或者做一個催眠又好咩，跟住一諗個問題，個答案就突然間有咗出嚟，即係好似有一個 zip file。咁跟住我就要去判斷啦，究竟呢個係我自己諗出嚟啊？係我自己平時胡思亂想啊，睇得戲多啊，發得夢多，定係其實真係一啲內在嘅智慧或者潛意識經絡？咁我就成日都用呢樣嘢去做一個練習咯，即係要喺嗰啲 ego 啊、judgment 嗰度咧，就揾翻，慢慢即係掃走啲嗰啲多餘嘅念頭，嗰啲 doubt 啊嗰啲嘢，咁就揾翻最 neutral 嗰個直覺翻嚟，即係呢個反而係我嘅得着。係啦，嗰個修行，即係就算做咁多工具，我都原來係練緊呢樣嘢。OK，咁你如果喺即係前世裏邊咧，有冇發現自己某啲角色係提醒你啲咩咧？因為我哋成日話前世催眠，其實除咗一個自己經歷啊，我真係有前世之外咧，其實都係好似反映翻嗰個前世俾到我而家嘅我嘅一啲信息㗎嘛。咁你喺前世裏邊嘅經歷，有冇一啲信息你係收到？有㗎，其實每一次都收到㗎。即係就算我唔係好睇到嘅時候，或者估下，其實即係翻轉頭，即係當我沉澱一諗翻啊，其實嗰樣嘢好似就係我一路嘅課題，或者係一啲提醒我要抌低嘅執念啊，或者係習性啊，或者係咯，即係我嘅人生嘅最困難嘅嘢，咁就好似好似啲錦囊咁咯。OK，係啦，即係一個一個咁抌出嚟，只要你肯問，你肯用正途去問，或者去頭先我講嗰啲 healing 嗰啲方法去處理咧，佢就會一個一個掉出嚟。咁係啦，你慢慢靜靜地去，好似拆蛋咁樣，好似解洋葱咁樣慢慢拆咯。OK，咁但係你嘅印象之中咧，你嘅前世係咪啲好即係叫做好突出嘅一啲角色啊？還是都普普通通人一個？還是你嘅前世都係曾經做嗰啲治療者嘅嗰啲角色㗎？我就唔係好睇到話我係邊個名人，邊個角色，唔係一定名人嘅，係啦，但係就我就都有做好多治療師啊、祭司啊嗰啲角色嗰啲嘅，係啦，都有好多睇到好多 ego 啊，即係專橫霸道啊。即係當你係嗰個權威嘅時候，係，但係往往嗰樣嘢係我而家最憎嘅，即係最討厭、最不屑，覺得人係唔應該咁嘅。咁原來啲人唔係話投射嘅，咁原來你最憎嗰樣嘢真係嚟投射，只不過唔一定係你今世嘅性格咯。咁原來可能即係因為我今世係冇乜緣分接觸呢啲角色㗎嘛，我都冇做過呢啲，或者我即係係咯身邊咁，原來係好深層嘅，即係一啲曾經自己好討厭嘅自己咯。OK，咁但係到後期你都做埋LBL 啦，即係靈性催眠，即係
行咗一個 soul journey 啦，一個靈魂嘅旅程啦。咁喺嗰度你又得到啲乜嘢嘢呢？你記唔記得你本身你嘅靈魂呢係一個乜嘢嘅靈魂啊？你落嚟揀咗 Hera 呢個身體，其實你要做啲咩嘅呢？因為嗰日做嘅即係好問咗好多問題啊！我即係好記你講呢度咧，我記得有一個問題，就係你當時問我你揀有咩 body choice 㗎？係啦係啦。咁我頭先咪話我乜都睇唔到嘅平係啊時，咁但係嗰刻突然間就你一講，我即刻彈咗個金毛 BB 出嚟。OK，第一個係金毛 BB。金毛 BB 唔係而家你染咗頭髮呢個？係啦，真係白種人嗰啲金毛 BB。哦 OK。跟住再問仲有冇啊？咁啊彈咗個黑人 BB。咁我覺得喺我唔係好見到嘅情況下，影像之下都叫做都有嘢睇下啦，好清晰㗎啦已經。OK。咁跟住你就問點解你揀而家個身體啊？即係你唔揀金毛唔揀黑人。咁我就頭先講嗰啲 inner knowing 就出咗嚟啦。係。咁我就突然間好似攆嘢咁樣嘔咗一堆資訊出嚟。係。咁我就個感覺話俾我聽就係我做過歐洲人好多次啦。我今世咧即係去過幾次歐洲，都係好似翻屋企咁親切嘅。even 啲人話食麵包唔慣啊，即係你都覺得好中意嘅，好適應。OK。直情唔使翻嚟嘅。如果嗰邊有頭家，我唔翻嚟都得。OK。係啦，即係我完全係冇障礙嘅喺嗰邊生活。係。咁跟住我就個感覺就係我唔使再喺嗰度經歷啦。我想試下啲新嘅，即係亞洲或者中國人呢邊，尤其是喺香港，因為香港係一個中西匯集好特別嘅地方，即係全世界都揾唔到一個咁嘅地方。咁我可以兩邊都認識咗兩邊嘅文化，係啦。咁同埋適逢香港又好，中國又好，啱啱係我成長到呢個時候嘅時候咧，係喺世界裏邊扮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咁我就好似我個感覺係，咦，我就係要喺呢個時候嚟體驗、嚟參與一下。因為如果我再留喺歐洲咧，就好似冇乜嘢做。係。咁黑人 BB 咧，我又 feel 到，咦，嗰度又好似 tough 咗啲，好似我又唔係好想喺物質生活嗰度咁多拉鋸啊，咁多挑戰，係啦，即係我嘅任務唔喺嗰度住，係啦，我就所以好似因為咁而揀咗香港而家呢個角色啦。中國同香港。OK。咁但係我哋又有西方文化嘅背景。冇錯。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好流水式，即係好流水般去靈活運用我哋對唔同嘅文化嘅認識去生活同埋應付挑戰咯。OK。好。咁喺呢個即係你嘅旅程裏邊啦，呢個 LBL 或者靈魂嘅旅程裏邊，有冇遇到你嘅所謂指導靈啊，你嘅 counsel 呢啲咧？我記得嗰下咧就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你問我你嘅 high self， 我係冇反應，angels 係冇反應，指導靈係冇反應，跟住我就死啦，咁點落去啊咁樣，係啦，咁跟住你問錯多兩錯咧就話即係你中間咧即係逐個嚟嘅，逐個問嘅，咁我記得指導靈嗰下咧，我冇喎，真係冇喎。佢動喺度唔喐喎，但係我話我個頭脹脹地，跟住你就即刻講，哦，佢原來係用頭像令到你感覺到同你 connect 㗎，跟住我冇諗過嚇乜會咁嘅咩？咁跟住你問到 high self 嘅時候咧，我都係冇嘢講嘅，冇反應嘅，咁我又唔想自己作一啲嘢啦，唔想無中生有，咁冇反應咪冇反應咯。但係我 feel 到我成個脊椎咧就咁樣嘅，即係有啲會波動咁嘅感覺。係啦，咁我就其實我平時日常都有同 high self connect 翻，connect 開嘅。咁對呢個感覺其實我係熟悉嘅。我發覺即係我諗翻原來我一 connect 佢咧，我個脊椎都會咁好似有啲好似插咗電咁嘅。係因為呢度我加插少少啦，因為 Hera 咧
係響前世催眠之後，通常我哋就會帶個個案咧去 feel 佢嘅高我啊嘛。咁有時高我會講嘢啦，經你個口講嘢俾信息你啦，或者係俾感受你噶嘛。咁啊 Hera 咧響上堂期間同埋其他同學喺度嘅時候咧，佢好似做啲咩動作咧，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又唔係叫瑜伽，就係成條腰成個人好似打功夫碌地沙咁嘅喎。你點形容咧？我都唔識點樣形容，係反來反去，點來點去。我覺得係喺個脊椎度開始先嘅。係嚇，即係好似我諗翻，其實脊椎就係成個人嘅大動，即係大支柱咧。係啦，大動脈咁樣咧，即係所有嘢由佢開始啟動，跟住就成個人。即係如果我嗰個 meditation 或者我嗰個催眠啊或者 exercise 越深咧，我嗰個動作係越強烈嘅。咁個動作就睇下有幾多時間俾佢表達，即係幾分鐘咧就可能只係個脊椎震，即係喐下喐下。咁可能即係反下，即係個心口向天啊，反下打至多打一兩個好似拱橋咁啊，打一兩個關鬥就算啦。咁如果我好深嘅狀態咧，咁就可能會多啲咯。即係我係啦，即係其實我都唔知係乜嚟嘅，即係會好似我真係嬲尾 study 翻上網睇翻，就係人哋叫嘅站樁啦，動功啦。係咪咧？動功我都唔識嘅。站樁就係站㗎嘛。站係啊，站。但係你唔係站啊嘛。我有站樁一陣嘅，咁跟住站樁嗰個係太極咁啦，跟住。OK，站樁係咪你做嗰個即係我哋揾下請阿 Patrick 嚟做實 cam 嘅時候，你就動作好多啦。因為時間長，所以我夠深。係 OK。係啦，咁如果催眠嗰陣就因為冇咁深，咁就可能幾分鐘就完啦。就所以應該冇企嘅，我淨係知道你碌來碌去就，因為我哋練習催眠係瞓地脊噶嘛。咁你喺個地脊上面碌來碌去，仲要擰㗎㗎啦，已經係。因為如果我唔喐咧，我會好似忍住道氣。OK，所以你就發佢出嚟。頂住喺度出唔到，好似有啲辛苦。咁我係可以忍住唔做嘅。喺即係禮儀上面，費事失禮人嘅時候，我係忍住唔做嘅。但係喺我哋呢度冇所謂啦。即係如果我 feel 到舒服安全嚇，又唔需要擔心，係擔心人哋點睇你嚇親嘅話咧，咁我咪會有得去做咯。咁我就放手，佢想做乜就做乜咯。OK，呢個我明嘅，因為我都有做過或者係一段時間好長，我都係有自發氣功嘅，所以有啲同學咧係一見到你咁咧，就個個望住我，因為我喺度睇場啊嘛，係嘛？個個望住我點算啊？我話我由得佢啦。因為我都有即係都有研究，我係會唔會 connect 咗啲唔好嘅 energy？如果係咧，我就唔會俾呢樣嘢發生。係啦，我要清理咗佢，或者將自己撥翻入正軌。咁我都即係用我嘅方法 check 咗好多次，咁佢都話唔係嘅，咁係一啲好內在嘅自己嘅能量，係啦，即係或者一啲好本身我原本有嘅嘢，佢即係佢而家係時候要表達出嚟咁樣。因為我20幾年前開始，即係亦都因緣際會啦，咁接觸咗氣功能量呢樣嘢，咁我自己亦都返屋企去。即係打坐練咁坐下佢就會喐咯，喐下就可以落地點樣瞓企卧坐都得嘅嗰種，所以我都慣咗睇呢啲啦。咁所以啲同學望住我點算啊？好似求救嘅時候，我就話由得佢，唔使理佢咁樣樣，係啦。咁因為我自己到後期開始行即係靈性嘅路，開始研究咧，就知道其實當呢個所謂你嘅能量到咧。其實就係等於你嘅高我俾翻能量你，亦都知道你邊度有阻塞咧，佢就會喐你邊度嘅，所以你唔使要學招式而自己自發咯。呢所以就叫做自發功咯。我都 feel 到有部分嘅動作咧，佢係處理緊我有一啲嘅長期痛症，即係喺嗰個位佢好似做完就鬆咁樣樣。
會嘅，係啦，好似通啲啊，係啊係啊，有呢個狀況。係啊，咁同埋後期，我覺得佢幫我加咗啲手印，咁我都想了解，因為我自己都咩嚟㗎？點解咁似嗰啲？明我都有嘅。其實係咩嚟？我都係啦，想逐樣咁學。其實即係如果according to 我自己嘅理解咧，用零舍角度去理解咧，因為你好多個前世，你唔同嘅前世，你可能學你話齋做過祭司啊，做過 shaman 啊，做過好多好多其他嘅。當你做過好多唔同嘅角色，當其時你係常用一啲手印或者手勢咧，喺你嘅前世裏邊，佢就會即係慢慢咁樣好似推返出嚟，係你以前做過嘅某啲手勢咯，係啦。咁我自己初初自發功之後，我都有好多手勢出咧，我自己就覺得好神奇啦。而且我當其時自發功，我係開眼添嘅，我唔係眯眼㗎，係睇住自己隻手，我都係開眼，係喐嘅，係啦。咁變咗係好神奇，唔係我呢個身體控制佢喐，而係唔知點解有道力量係推佢會喐咁嘅動作或者咁嘅印記啦，即係應該係咁啦。咁呢個我就順便答埋你，因為前世催眠就唔會去解呢啲啦。所以而家我會反而利用呢啲去從我嘅身體去學習翻。其實咩嚟？因為有啲動作我 get 到啦。原來我要愛自己。有啲動作就話俾我聽，你要保護自己。因為我試過，我一經過鵝頸橋，好多打小人嘅地方嗰度，我突然間個手做咗一堆動作，我就知係保護自己，保護罩啦。呢度唔係好 OK 啦，呢度啲能量。係啦，係啦。咁呢個你放心啦，你唔需要擔心，即係嗰啲唔係所謂唔好嘅能量啦。因為咁多年嚟，亦都有啲學生係真係出咗去之後，可能去到某一啲地方遇到啲唔好嘅能量，翻到嚟咧係好明顯佢哋嘅氣息啦，你話能量場啦，或者 even 表情樣貌咧都係有變嘅。即係我哋其實耐唔見，你一見呢個同學翻嚟，我哋就睇到話你呢輪做咩啊咁樣樣，即係你會慢慢明白呢個道理啦。咁但係好啦，講到即係你嘅高我會咁樣樣俾啲 signal 你啦。咁 counsel 咧係啦，個個都唔講嘢喎，係淨係 counsel 講嘢喎。OK，咁我就仲要你一講 counsel 咧，咁啊，終於有樣嘢識，即係真係講到嘢啦。咁同埋我係又見到，我見到一個白色嘅影像啦，即係白影嘅啫。其實係一個老人家咁樣，好似揸住個權杖咁樣。OK，跟住你問我佢叫咩名？我話長者啦。其實我都唔知呢個係一個代表嘅尊稱啊，因為佢真係叫長者啦。其實講真，上邊邊有名稱嘅，只不過我哋會即係響，尤其是響呢個你嘅旅程之中，我哋會去問，so that我哋繼續去稱呼佢一個尊敬咁解。咁佢喜歡俾一個咩名你都冇所謂嘅嚇，即係好似有啲人明明呢個 counsel 即係響靈魂層次就係校長咁嘅角度啦咁佢喜歡俾個名，咁我哋咪稱呼佢個名。但係你收到嘅係叫長者，咁我哋咪繼續叫佢長者。但係係啦，咁你就叫佢做長者啦。咁其實係佢俾咗啲咩 advice 你咧？你嘅 counsel，你嘅長者。因為唯一一個講嘢嘅係佢，等我諗下先，一堆資訊，其中一啲係講咗即係因為我都有問我。其實我係咪即係可以從事呢個 healing 嘅治療嘅工作？終於，因為以前我係學咁多年嚟，我一路都係其實想幫自己嘅，同埋去滿足我啲好奇心，即係覺得好對呢樣嘢好 interesting， 好想學落去，深化落去。咁跟住可能係呢2年先至去到有一個諗法，咦，其實我係咪可以試下幫人啊？咁樣咁就。咁呢個諗法一路沉澱嘅，其實咁就嗰日我都有即係mark 出嚟話我需要問呢個問題，咁個答案就係 positive 嘅，係啦，咁都話呢可能唔使2年，可能1年內就開始展開你嘅治療嘅工作啦。但係我都有個恐懼嘅，其實我
我嘅習性咧咁多年嚟就即係 hea 啦、拖延啦、懶啦，跟住去到最後一步咧 deadline fighter 咧，我就會衝到即係有氣冇定頭，跟住我就有少恐懼，死啦！又咁樣，我會好辛苦啊咁樣。因為好多時我哋話唔係，即係你已經係養尊處優咁耐啦嘛，係啦，係嘛？咁變咗即係突然間好似話又要 pick up 翻啲嘢去有責任心地要 focus 自己去做呢樣嘢，咁你係驚啫。但係我都可以咁講嘅，即係如果你嘅 counsel 你嘅長者係咁樣同你講。咁即係話呢個都係你嘅人生使命之一咯，係嘛？因為其實我哋一路都講啊，即係上堂可能唔知你有冇聽，我記得我講過，我人生嚟做咩呢？就係體驗啦、學習啦、進步啦。咁進步到一個地步，你係可能係分享俾人啊、教人啊、幫人啊、醫人啊、治療人啊，即係我哋唔講西醫嗰個醫呢，去幫助佢哋get better 啦，即係更好啦咁樣。咁其實呢個係 suppose 我哋每個人落嚟做人都應該係咁樣做，將自己精、自己叻嘅嘢係去幫人。OK， 可能你係幫佢係譬如當教課咁啦，係嘛？你可能係講多兩三個説話，令佢叮咁，佢嘅人生就扭轉咗啦。OK， 咁可能你教佢技能，你學咗好多嘢，咁你教識佢呢個技能，佢又可以將呢個技能再去幫更多嘅人啦。咁所以唔需要擔心話自己有冇呢個能力啊，或者哎呀又要去衝啊咁。咁你要記住咯，work-life balance 啊嘛。咁你做嘢係幫人，但係同一個時間你都唔可以忘記去幫自己啦。係啦，因為你好似嚟緊上數字班係咪？係啦，咁你個數字基本上就係一個治療師嘅數字嚟嘅，係啦。咁如果你唔做呢，調翻轉頭你就會好似有啲鬱鬱不得志嘅感覺㗎。其實呢咁多年都係嘅。係啊，係啊。咁因為你嘅數字同我老公嘅數字一樣，我老公係中醫啊嘛，咁即係佢都係做治療醫療咁樣。咁你係往往係做到你今一生揀咗呢個數字，出生數字係你揀㗎啦嚇。咁然後你揀咗嚟，你唔做，你就係覺得自己好似若有所失嘅，你嘅人生唔夠圓滿咯，即係應該係咁樣講啦。OK，好啦，咁除此之外啦，咁你響呢個即係靈魂呢個旅程裏面呢，有冇邊啲係覺得真係好有得着一做完之後？其實全部都有嘅，但係我覺得有一樣嘢令我唔知係叫 surprise 定係唔 surprise 啊，就係我發現即係喺 counsel 裏邊講嗰啲嘢又好，或者之前問嗰啲，其實一路同我心裏邊嘅答案係好一致嘅。咁你知唔知點解？我會即係啱啱踏出嗰個即係治療室啦。咁一完咗，我就會諗，其實啲答案係咪我自己諗出嚟嘅？其實係咪即係我只不過將我平時嘅諗法講出嚟？咁咯，所以叫唔叫 surprise 或者唔 surprise？就係 OK。咁其實呢個答案就好簡單嘅，你係一路都同上邊 connect 咗，但係你唔知咯嚇，因為好多時候有好多個案啊，或者即係佢哋冇上我堂嗰啲咁，佢真係純個案，佢冇聽過我哋講書噶嘛，咁變咗呢，佢都會有呢啲現象出現嘅。咁當佢明白咗嘅時候呢，佢就知道原來佢係有心想去 connect 呢，其實上邊已經打開咗同佢溝通嘅渠道，所以佢好似係 get 到呢啲信息啦。我最記得係好多年前曾經係有個案呢，係做 case 嘅，咁去問就係佢即係同ex-boyfriend 嘅關係啦咁樣。咁但係呢，佢個 counsel 就喺度答佢咯。佢話其實我哋一路都俾緊信息你，其實你已經收到㗎啦，但係你冇實行。咁點樣收到法呢？咁原來佢有一次係坐雙層巴士，落巴士咪要落嗰個樓梯嘅。OK， 落樓梯嘅時候呢，佢突然間叮一下就話唔好再同佢一齊啦。
OK，其實佢收到嘅，但係嗰陣時係因為同嗰個 X 咧係打到切熱啊嘛。咁所以打到切熱嘅時候，咁突然間叮一句咁嘅説話，唔好同佢一齊，當然當冇到啦。咁個 counsel，就直情同佢講：你唔記得嗰次喺巴士度我提過你嘅咩？咁樣。OK，其實有好多人係真係會收到嘅，但係佢哋就覺得自己係胡思亂想啦。尤其是係講佢本身，當佢好熱烈愛情，佢唔想同呢個男朋友分開，突然間有咁嘅念頭一出，咁佢就覺得咩嚟㗎？黐線嘅咁樣，係從來冇去認真係諗下點解會收到呢個信息，唔好同佢一齊呢。咁原來發現，即係事後發現。原來呢個所謂男朋友當時已經結咗婚，所以佢先至係分開嘅，到最後係啦。咁所以你呢個即係個過程啦，究竟喂係咪我曾經諗過或者我曾經記得過呢啲嘢？其實係絕對唔出奇。換句話嚟講，其實你之前未做呢個LBL 靈性催眠之前，其實你已經係打開咗同上面溝通嘅渠道咯。咁只不過經歷咗今次之後呢，你係更加安心地，因為正式打咗招呼啦嘛，見咗面啊嘛。咁其實你更加可以係繼續用內心啦，唔需要一定出聲啊嘛，係同佢哋聯繫。無論你個 guide、你嘅 counsel、你 high self 都可以啊。咁我都覺得係喺即係學唔同工具又好啦，或者即係叫做 keep 住用呢啲工具去修行嘅時候，其實我就係不停咁增加我個智慧同埋 awareness 去分咯，即係邊啲係一啲真係好正面嘅內在智慧定係有啲係唔等使嘅嘢，即係自己喺度分喺度撥開咁。呢個都係我哋日常花嘅功夫。係啦，即係呢個係對我嚟講咧，即係我有幸啦，即係識到你哋，亦都將我所識嘅嘢大家去分享出嚟。咁其實即係睇到啲學生嘅成長，即係呢啲係叫成長。其實你已經有呢個根底㗎啦，但係只不過再加少少嘢，再又進步，再你自己周圍去用多啲感覺啊、感受啊、冥想 connect 啊，或者再去 open 你嘅 eyes 去嘗試唔同嘅嘢咧，其實都可以令你係進步嘅地方咯。OK，咁時間就好似好快啊！嗱，半個鐘你話嚇，半個鐘頭咁耐咁少少advice，你會俾啲咩觀眾朋友咧？其實因為同台食飯各自修行，其實大家想食嘅餸又唔同，大家食嘅進度又唔同。我覺得真係好睇每個人佢幾時 ready 去接收佢自己嘅課題。係啊，我呢世人原來咁多次嘅痛苦都係因為我呢啲執念。不如我清咗佢，改咗佢啦。咁其實大家都係等緊呢一下。咁如果呢一下出現咗嘅時候，咁就可以開工㗎啦。即係用佢唔同嘅宗教信仰又好，或者靈性工具，或者 even 可能係心理學去處理佢嘅課題。咁，但係如果呢個時刻未到，咁佢仲係無限碌緊佢自己煩惱嘅嘢嘅時候，咁我哋唯有就咁睇住先咯，或者即係友善地輕輕提半句，睇下佢即係播一粒種子，或者係即係當一個朋友咁樣，即係好好聲聲傾下偈就算啦咁樣咯。即係我自己係啦，即係太即係你話好積極嘅提議，我又覺得好難嘅。其實我話俾你聽，一陣完咗呢個，我話一個故事俾你聽。有機會我都會邀請佢嚟上呢個節目啦。佢都係做咗 LBL， 係相反地，即係如果你覺得有啲人係有呢個需要嘅，而你係有呢個能力嘅，其實你係唔係等嘅。唔係等佢哋嘅，而係你要出聲。
呢個係我啱啱新鮮熱辣嘅其中一個 case。我要再行前幾步先。Yeah，冇錯。咁啊，anyway 係啦，即係Hera 講得好好啦，即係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步伐啦。咁但係即係如果有機會願意自己去俾個機會自己去睇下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助自己去提升，或者係放開一啲唔應該嘅唔好嘅積埋嘅一啲唔好嘅能量啦，咁其實呢，有機會可以去嘗試去 try 下，令到自己呢係更加得以提升咯。我覺得係咁樣咯。OK，咁啊時間夠啦，我哋下次再揾阿 Hera 再傾偈。OK，好啦，拜拜。